大家是几咁深爱香港呢个国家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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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香港呢个国家。喂喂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系2022年12月4日，非常 juicy 嘅一单新闻啊，由东方大旗手播报、哦，即系完全系落呢个特区政府嘅面啦，讲咗你噶啦，呢班友做唔到嘢又冇咁大声啦嘛，系咪先？嗱，咁啊，话说啊，犀利呢个卡塔尔嗰度咧，今次系 National Anthem of Hong Kong 英文版嘅歌曲、哦，咁跟住似乎啊，有关嘅指引出咗之后咧，啲运动员系会做嘢嘅，咁但系可能唔够大、哦，你一只手仔咁样，你应该两只手啊，左一只右一只啊，成个人变T 字咁样会唔会好啲啊？同埋我唔明咧，你 stop 啊嘛，系咪 ？stop 嘅时候唔系应该用 S 字咩？佢如果扭曲自己啊，咁变成一个 S 字嗰个样啊，会唔会有诚意得多啲咧？啊，至少 stop 呢个字啊系 S 字头噶嘛，系咪？你 hold 住个 S 佢啊 ，S hold。咁呢位咧系连伟晶啊，我谂翻起游伟晶，连伟晶。咁有人就话佢个 T 字咧唔系好明白系咩意思、啊，整个 T 字出嚟，咪听你中国推党史称讲个天字啊嘛。我识呢个 T 代表住个天字啦。又或者有人就话呢个 T 字嘅意思咧，咁系啊，人哋系跟人哋个规则噶嘛，鬼知你 T 字咩意思啊？唔识噶、啊。咁你个 T 字另一个意思咧，有人话佢系有嗰啲 T 字裤啊。T 字裤你知唔知咩系 T 字裤？唔会噶，举重选手唔清。清楚啦，咁自从啊，一定做到嘢啦。你只敬嗰啲上完人哋回德丰啊，时代广场交完，我叫咗你唔好咁冇诚意啊！啊，即系你就咁交低封信，跟住扯咗你算点啊？你系咪都应该等嗰个负责人出嚟啊，去接递你嘅信件啊？诶，就咁摆低咁啊算，你点知人哋识唔识睇你封信啊？你知你啲英文噶啦，呢个第一点啊。第二点啦，礼手踢咗落厕纸箩啊！嗱，我教你，你递咗信噶嘛？你问佢攞翻啊？你问佢攞翻，你睇下佢俾唔俾得翻你？啊！你问佢攞翻啊！我教你咪话唔教你，你问佢。我上次嗰封信咧啊，你睇下佢攞唔攞到俾你？你有冇递噶？啊！你话咧啊？你话咧？即系面就系人哋俾噶 ，OK 啊？你问佢攞翻封信啊？你攞得到嘅，我话你好嘢。咁冇噶噃，你冇诚意时，人哋冇诚意噶啫。你咁 flippin 嘅时候 ，playful 嘅时候系咪？人哋当你玩泥沙噶啫，细路仔咁样玩泥沙好啦，唔好玩其他嘢啊。咁啊，越玩越熟嘅时候，成个泥沙。沙城堡啊，人哋唔理你㗎喎。嗱，我哋睇下东方大旗手 啊就指出呢个香港係即係嗰个政府几咁无能啊，完全係苏玉华呢度港府追究就得把口啊，依靠运动员出手，出手都冇用嗰度弊。咁啊，听灭中共天党史清讲实在太冇用啦。话说12月2日啊，亚洲健力联盟主办，喂，全世界面前睇住你啊，你明唔明啊？2022年亚洲经典健力锦标赛嗰度，其实冇人睇嘅，不过今时今日佢着数咗嘅。点解啊？平时都冇人睇噶啦，呢啲咁样嘅举重啊，各样啱唔啱啊？嗱，今时今日帮你做宣传啊，呢啲叫反面宣传，播个英文歌曲《National Anthem of Hong Kong》，咁啊好多香港人走去睇啊。如果唔系，冇人理你噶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喺度举重，而家咪几好咯，系嘛？嗱，咁啊发生播啱国歌嘅事件咁话，成首点唱噶？迟拉，我带你环游世界，你阿嫲系哥斯拉，你阿爷佢心理变态。中国牛肉好食好味，整到凉餐，系咪呢个啊？嗱 ，anyway， 港府过去就曾表示，呢、这个东方大旗手讲啦吓，会要求相关嘅互联网搜寻器，即系 Google 啊嗰啲服务供应商等等，将佢嗰首中国牛肉啊咁啊置顶。大家知道边个田巷就系、是、填呢首国歌嘅嗰个啊。最后喺文化大革命时候啊。正啊！啊，嗰单嘢我记得，佢本身有糖尿病噶嘛，咁跟住啲人帮佢咩咧？帮佢打糖水入去啊，然之后失禁啊，失禁嘅话嘅惩罚咧就系再打糖水入去，咁啱噶啦，整咗啲咁样嘅歌曲嚟，抵啊！咁另外呢就似乎至今仍未有改进咁话喎，呢个东方大旗手佢就话啦，该次嘅事件怀疑系工作人员啊，今次就由 YouTube， 我咪话咯，你限制得到边度啊？有 Google， 咁今次 YouTube 咁又点啊？下次你唔知佢由边度揾噶噃，系咪？好多都可以揾到噶噃。
又或者啊，佢问相关嘅人员去攞呢啲嘢咧，啊，又或者有一啲香港嚟嘅 part time 啊，喺嗰度即系做份 part time 好容易嘅啫嘛，呢度咁，然后啊就俾首歌佢咧，你冇噶噃，系咪？一次就话啫，一次生两次熟啊，呢啲叫我咪话啦，你有黑衣工啦，又悭钱啦，你自己啊派个人过去监住嗰首歌咁样播嘅，特登嘅几万人咁样 book 埋酒店俾佢咪得咯？你又黑衣工唔肯俾钱，又要人做嘢，你自己做埋佢啦，系咪？比卡超系咪咁话？所以呢班友咧抵啊！Anyway， 就讲到咧呢个英文版歌曲就播放话喺全港全世界嘅面前，其实全世界多啲先嘅。以后咧我哋就 download 咗呢三个画面嘅啫，一个就系喺七人榄球赛，即系比卡超好撑嗰个啦嘅时候播啱呢个香港嘅国歌啊。仲有呢个文字版本啦 ，Sri Lanka 嗰个唔好理佢啦，同埋呢个英文版嘅 Very Good， 咁喺 YouTube 嗰度搜寻到呢首咁样嘅国歌。香港运动员连伟贞就表示啦，即时啊吓，以 T 字手势表示歼灭中共，全党史清光啊，又或者佢着 T 字裤。咁大会呢跟住随即啊就播放返另一首咁话喎。诶、即係佢已经系预先准备好啊方太生活广场啊 ,ok。因为点解啊，港协嘅暨奥委会举重健力总会。嗱、今次佢哋话百思不得其解喎，佢哋梗係啦咩镬㗎嘛。佢哋讲到啊就讲到佢哋系有预先啊吓提供咗正确版本㗎喇喎，所以你解释强烈不满啊，要求追究咁样嗰啲啦吓 ,ok。我咪话咯，你自己啊都非常之儿戏嘅时候俾钱啦、仲讲咁多嘢啊，人哋冇㗎，你唔俾钱就系播呢啲㗎啦，咁点啊，啊得闲播错俾你唔得㗎。跳掣啊，俾人 hack 咗入去啊，啊有呢个 anonymous 帮手啊，唔得㗎。咁、佢都系嗰个好容易㗎啫嘛，就咁播软件。咁人哋 hack 咗入去跟住整个咁样嘅歌曲，咁又如何呢，系咪你控制唔到㗎啵。咁人哋话唔关我事啊，咁又点啊，所以你一系啊俾钱，你唔好讲咁多嘢啊。不过佢应该都唔肯㗎啦。嗱、咁我哋就淨系 download 呢几套片㗎啫。嗱、你睇下你睇下你睇下。嗱、咁以后呢三出片啊，即系榄总嗰度呢三出片啊，同埋佢个 T 字手势啦，以后就成为我哋嘅国歌嘅代表啦，有呢三出播啱国歌事件啦。同埋你唔系话退赛嘅咩，之前而家又唔退赛啦，变咗泡菜啊。咁你泡菜嘅时候就泡汤㗎，就人哋帮你。咁另外话说香港方面啊，总会就表示严正交涉，要求有关嘅片段由 YouTube 嗰度下架。人哋外国注册㗎嘛，边度咁容易下架。你卡塔尔嘛，咁咪卡塔尔 YouTube 啦，系咪啊。政府方面啦，啊似乎已经变成公式啦。第一就係反对啦，强烈不满嗰啲啦。第二就係肯定运动员表现咁话喎，唔退赛喎，唔放弃结果喎。咁即係冇所谓啦，嗰啲系咪求其咁播错咁就算啦。咁就话啦，佢维护咗国家尊严，即係佢着 T 字裤维护国家尊严㗎。同埋歼灭中共，全党史清光，嗰个 T 字好重要，维护国家尊严啦。亦都话好重视事件，梗係啦，歼灭㗎嘛，呢个要重视㗎，重中之重。又要求尽快提交报告，严肃跟进事件，同埋呢就交咗俾你，唔系应该交俾国安大公嘅咩？交咗俾嗰个三合会嗰边，我唔明嘅。你仲有啲咩？你系都交俾商聚科啦，系咪啊？呢商业活动嚟噶嘛？现场工作人员指出，啊，佢哋由 YouTube 嗰度揾到嘅，咁你冇啦，冇联系啊嘛。上次郭基诊都讲过啦，就发现当地嗰个南航嗰个职员咧，见习生嗰啲咧，就同香港冇电话来往嘅。咁呢个卡达尔见习生啦，啊，又系同香港冇来往咁得啦，系咪？啊，你有你。你表达自己强烈不满啦，人哋有人哋播歌啦 ，OK。咁另外 T 字手势咧，就代表住反对咁话噶啦吓。咁、以后啲运动员学识呢个 T 字啦，嘿咁样啊，咸蛋超人喎、有人话。咁但系 YouTube 啊，理唔理佢啊？冇理佢、啊。东方大旗手啊，大字已经标题咗啊，显示歼灭中共，全党史清光，你香港政府无能啊！啊，捍卫唔到国家尊严啊！佢喺度写住 YouTube 就佢更正，播错歌就辱华，就不停啦，不停不停骚辱华咁样啦。另外呢、这个保安事务委员会立法会嗰件啊，陈克勤就表示主办方一定要交代原因啊，同埋致歉。咁呢个唔难做嘅，之前亚洲榄总嗰边都系咁，即系每次播错完之后致歉 OK 啊嘛。
得啦吓，查实班友冇俾钱啦，肯定播你咪播你咯。咁又系啦 ，unacceptable， 不能接受。我谂起嗰幅相啊，阿妈爹咁样。其实佢哋都好多嘢不能接受噶啦，系咪啊？中国世界杯嗰度啜一声俾人踢走咗又不能接受，执垃圾冇人赞又不能接受，好多嘢不能接受噶。咁你引起人哋嘅兴趣，令你不能接受啊？你明唔明啊？原来咁好玩嘅你班友。咁李子敬又讲到啦，诶 ，Google 啊 ，YouTube 嗰啲点样啊？太过分啦，难以接受，好多都系难以接受啦，个个讲都系难以接受咁样啦。指出港府议员、民间团体咧都反映咗噶啦，仍不见改善，不得要领，可能或触犯咁样港区国安大法咁样。我咪话啦，你冇诚意啊，都系嗰句啦，你问翻去攞翻封信，睇下仲喺唔喺度。仲喺咪喺度啊？封信咁样掟咗喂狗啊，又话对方已经话会跟进咁样啊，嗰啲咯。咁你冇办法噶，你冇办法规范到人哋去播乜嘢、搜寻啲乜嘢噶嘛？可能人哋用得得高搜寻咧，系咪？又或者用其他嘅搜寻引擎咧？你可唔可以禁晒咁多个搜寻引擎咧？嗱，你独家村咁咪话啫，佢冇得独家村啊嘛。所以东方大旗手呢度咪话你嗰首番茄炒蛋歌啊，就不得民心啦，冇人中听啦。反而最令佢意外嘅可能就系咧，你播错嗰啲反而喺 YouTube 啊、Google 搜寻引擎嗰度啊，好多 view 啊，大家系咁 click 入去睇啊，冇噶 view 数啊最实际噶啦，佢嗰啲播啱嘅举重冠军，冇人睇噶，小猫三四隻咁样，从来冇睇颁奖噶，播错嗰啲咧，咋几百万 view， 哇，咁啊不得了啦，你话边个出名啲啦？讲完啦，已经讲完啦，所以一切千错万错就系因为呢个李子敬啊，递信嗰阵时唔得诚意啊，冇睇住人哋去交信啦，咁最后咧就真系牛仔裤啊，咩牛仔裤啊，嗰款牛仔裤啊，萝莉尖就系咁样样。好，今日讲到呢度。